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今日進擊投資解密啊！Hello，Beavis 你好。Hello，各位大家好。好，咁啊，終於又見到 Beavis 嘅真人上嚟啦。咁啊，今日啦，當然講下近期個港股嘅市況，然後就去翻一啲個股啊等等嘅業績啦。咁啊嗱，先睇下咧近期即係港股上面嘅表現咧，都係穩穩妥妥啦，穩守住呢一啲嘅即係即係防守線啦。咁但係感覺上你話後面嘅明確方向又係咪有咧？但係咧見咧整體好似喺20天線上面都有啲支持，暫時係啦。咁啊23,000點呢啲位咧，好似都23,200呢啲位咧，好似都係一個唔錯嘅即係水平啦，比較個防守性比較強啲。咁我都想睇下近期港股上面個去向嘅話咧 Beavis 有乜嘢睇法啦？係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啦，即係你話港股啦，嗱，好坦白講，即係自從即係你話中美喺一個好快嘅接觸之後，公布咗會暫緩嗰個對等關稅之後咧，其實你會見到港股似乎即係處於一個消息嘅真空期啦，係啦。咁就唔算話即係有啲咩好大嘅，即係嗱，中央嗰邊又似乎冇乜特別啦，跟住出嚟啲經濟數據又正正常常啦，係啦，跟住第一季嘅業績期其實都叫做即係去到即係就嚟尾聲咁樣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港股近期似乎就真係冇乜消息，即係又冇乜方向咁樣啦。咁當然即係我自己都會覺得你話即係中美嘅談判嚟緊會再傾啦，即係3個月後，即係而家好似過咗1個月啦，即係仲有2個月就會再傾啦。仲有啲時間。咁我相信即係仲有啲時間，你話港股嘅情況，我都會覺得唔會太差嘅，係啦。咁但係即係你話到2個月之後，當大家個焦點去翻貿易戰之後啦，咁我自己就會反而覺得可能港股個反覆嘅情況同埋即係你話向下嘅機會其實就會即係波動性會大咗啦，即係你會感受到其實你而家覺得港股其實你日日睇住佢啦，你唔會覺得佢有啲咩好大嘅風險話突然間跌好多啊咩？其實你見唔到嘅，係啦。咁但係即係同一時間啦，又似乎即係又冇乜上升嘅催化劑咁樣啦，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啦，即係你話而家港股啦，我諗而家可能即係你話上邊同下面嘅支持位，咁我諗都係1000點嘅波幅，即係下面就睇23,000，就上面睇24,000咁樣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叫做琴日美國嗰邊有個消息就話，即係叫做美國嗰邊嘅即係貿易嗰邊嘅法院就即係叫做話要推翻即係特朗普嗰邊嘅一個對等關稅行政命令。咁當然你會見到就話我都會覺得今日港股升唔多唔少係受住嗰度嘅有啲即係正面嘅影響啦。咁啊見到隔晚美股其實都係有上升到啦。咁但係你問我就覺得其實呢樣嘢就我覺得即係以特朗普嗰種做嘢嗰種手段啦，我相信即係你話即係法院嘅一啲裁定，我覺得係對於佢嚟講係阻止唔到佢啦。佢成日可以用啲行政命令㗎嘛，係啦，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自己覺得未來一段時間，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即係港股應該係區間波動為主嘅。咁但係近期咧都見到似乎都有個別有啲嘅板塊啦，咁其實因為可能個市比較悶啦，咁個別有啲板塊就似乎都幾受資金嘅追捧咁樣啦，係啦，咁我哋陣間都可以講下咁樣嘅，係啦。好啊，嗱咁當然啦，即係如果喺港股呢一啲嘅狀況啦，有冇講話即係大家可能本身即係睇住呢一啲嘅位置，有冇啲乜嘢位置係特別要留意住咧？你估港股個恆指嗰度啊？係啊。係啦。咁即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我諗下面就23,000點，其實都係幾重要，即係一來就20天線啦，二來係一啲大位啦。因為其實你會見到啦，其實我自己覺得如果你話即係23,000，如果要穿的話啦，即係後市啦，咁可能要落就要落翻去22,500至22,600嗰啲位㗎啦，係啦。咁至於上面嘅話，其實你話上面冇乜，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啦。啱啱即係你話港股近期有高位，即係一個好接近24,000嘅位，即係23,900到啦。呢個位就睇下突唔突破到啦。即係你話如果上到去的話啦，我相信就可以望高少少嘅。咁但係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港股而家基本上係冇乜消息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啲資金咧都開始喺唔同嘅板塊入邊遊走下咁樣啦，係啦。係咪而家近期嘅板塊可能就係睇業績啦？因為會唔會係呢樣嘢？唔係，我反而覺得有啲係甚至係即係睇消息比較多啲添啊，甚至我會你會見到啦，其實呢幾日有啲咧
即係我留意到一啲霉咗好耐嘅股份咧，突然間升咗好多啦。咁就係講話資金追捧嘅股份。係啦，即係你睇下。好誇張喎！眾安在啦，係啦。咁線。當然眾安即係佢係因為即係香港呢邊過咗一個穩定幣嘅一個即係草案咁樣啦。咁而即係眾安其實有機會成為第一間即係穩定幣嘅一個儲備銀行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即係嗱，好坦白講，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咧，其實眾安即係過去一直以嚟俾我哋嘅業績話俾我哋聽咧，佢喺內地嗰個保險業務係做得唔係咁好嘅，係啦，同埋即係好似即係長時間都即係有時又輸下錢啊，同埋有時個即係好似 keep 住個開支都幾大咁，即係令到個盈利能力就似乎即係令到。即係都同市場預期有啲落差啦，咁所以即係叫做個股價上其實我真係覺得咧個股價上咧就我哋可以拉遠少少個圖啦，你會見到佢咧即係我覺得係長期都幾即係低迷啦，係啦，即係哇喺好似拉長啲會好睇啲喎，再拉長啲先。係啦，咁你都會見到，即係眾安過去，即係而家拉長咗一個周線圖啦。只要你都會見到佢嗰個股價其實一段好長嘅時間都係向下啦，係啦。而家都係一個低位啫。係，而家都係個低位。咁當然啦，即係因為佢受住即係啱啱即係穩定幣香港個消息啦，咁佢都係叫做即係近期叫做啲資金追翻上去啦。咁但係我自己都會覺得啦。呢啲消息我覺得都係炒短期嘅啫，咁投資者要小心啲，尤其是你見到佢即係咁短期，即係幾日嘅時間由12蚊升到21蚊啦。同埋成交量突然間放大好多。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啲就即係要自己小心啲啦，係啦，咁樣啦。不過多數好多呢啲入場嘅都真係好炒鬼咯，係啦，都係炒一陣嘅。係啦。時間嘅，咁如果講長遠啲啦，咁睇下業績啊。今日咧就理想嗰邊亦都出咗呢個一個嘅業績㗎啦。咁見佢咧嗰個經調整利潤咧係跌咗2成啊。咁收入就升咗1.1%啦，但係利潤經調整嘅利潤咧就係跌咗2成左右嘅。咁都見到啦，咁今次呢一個業績嚟講啦，對市場嘅反應又點睇咧？即係雖然啦係收咗市之後先出業績。係啦。嗱講個業績個大數啦，即係你話啱啱個收入就升得低單位數嘅升幅啦，咁去1% 左右啦，咁經調整利潤就跌咗2成啦。咁我覺得呢個其實佢最主要係因為有一個即係叫做股份支付嘅薪酬嘅費用啦，嗰度其實有一個叫做調整，所以令到佢嗰個經調整利潤就有個跌幅啦。咁但係你話整體嚟講，其實你不論係睇嗰個就咁淨利潤定係嗰個經調整利潤啦，咁其實好坦白講係同市場就似乎有啲落差嘅，係啦。咁但係你會睇到咧，其實公司即係我自己覺得佢其實個毛利率都 keep 到嘅，係啦。咁另外一方面啦，即係你都會見到，即係我會覺得啦，其實你話理想汽車第一季嗰個交付量，我覺得就都還好嘅，即係你都會見到，即係大家都知啦，第一季通常係即係汽車市場嘅旺季啦。咁但係你都見到，即係仍然係喺第一季按年有一個15% 嘅增長，即係我都會覺得都還好嘅，係啦。咁但係即係你話對於即係你話理想其實整體份業績，咁我覺得就最主要就我哋再睇埋個指引啦。咁公司亦都提到啦，即係第二季個交付量預計就係12萬至12.8萬輛啦，係啦。咁另外個收入應該有2.5至6.7%嘅按年嘅增長嘅，係啦。嗱，好坦白講，我會覺得啦，佢呢個指引我估就應該係比市場預期應該係低啲嘅，係啦。咁同埋我諗個收入個指引都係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短期嚟講，你話嚟緊個1-2日啦，咁我覺得有機會個股價會略為受壓嘅，係啦。咁另外啦，其實我哋都可以睇翻而家美股盤前，睇下理想又點樣啦。呢度都睇到嘅，理想 LI 應該係。係啦，咁盤前就係跌緊2% 嘅，係啦，盤前就應該跌緊2% 啦，係啦。咁即係你話，即係你問我，即係我覺得 overall，咁我自己都會覺得理想其實份業績，我覺得有啲位其實係 keep 到嘅，咁但係可能就係喺個指引嗰方面同市場預期可能有啲落差咁樣啦。咁所以你話個股價短期受壓，我都覺得唔出奇嘅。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啦，即係大家都知道近排其實比亞迪啦都叫做喺個高位度回翻落嚟啦。咁因為又係講緊價格戰嗰樣嘢啦，即係話比亞迪帶頭減價啊嘛，係啦。咁
咁但係嗱，好坦白講，我都會覺得你話呢個係咪好似嘅先河咁樣？係啦，呢個係啦，即係我自己就會覺得啦。你話價格戰喺即係新能源車，中國新能源車市場嗰度咧，就 keep 住即係我諗其實我覺得大家應該唔係第一次聽到，即係其實年頭都講過一次啦。咁年頭講過一次就係咁樣對咗落去啦，係啦。咁但係我相信呢樣嘢其實你話嚟緊嘅一段嘅即係嘅幾年嗰度啦，咁都會 keep 住發生，因為其實大家都會見到，即係國內新能源車市場咧，越嚟越多車企有佢哋嘅品牌即係出現啦，係啦，即係已經即係大家都會知，即係起碼吉利都有幾個品牌咁樣嗰啲啦，係啦，咁即係我覺得嚟緊即係大家一個點，即係話除咗即係你話喺國內市場可能靠產品即係獲得消費者嘅青睞之外啦。咁我覺得另外一個點就係究竟即係一啲即係叫做新能源車企啦，喺海外市場嘅拓展會點樣啦，同埋即係會唔會其實自身上有個新能源車技術嘅突破，令到嗰個產品更有競爭性啦。咁我相信就係即係未來即係你話呢啲車企嘅一啲即係我覺得就一啲發展方向，或者係點樣同競爭對手，即係喺一個中國個競爭環境咁大啦，咁點樣脫穎而出，或者係喺海外市場開闢一啲新嘅叫做市場咁樣啦，咁當然即係大家都知喺呢方面即係比亞迪亦都做得好好嘅，係啦。咁所以即係你話比亞迪嚟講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啦，如果你話第一陣你都係想見佢調整入翻嘅話啦，咁我相信即係譬如你話400蚊邊啊，應該係一個第一陣可以買嘅位嚟嘅，係啦。咁就咁至頭先好似理想好似講漏咗添，係啊。咁講翻譬如理想啦，我覺得理想咧其實我諗都係100至可能呢度即係叫做50天線呢個支持位，我覺得其實已經可以考慮，因為其實好坦白講，我唔覺得呢啲新能源車喺今年即係叫做中國繼續有一個紅利政策嘅補貼底下啦，我相信即係你話啲車會唔會賣得好差，其實我覺得都未必會啦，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即係你話新能源車趁呢段時間，其實有啲調整，我自己都已經覺得係可以叫做做一啲叫做入市嘅部署，係啦。好嗱，咁新能源車上面咧，即係理想啦，同埋呢一個比亞迪啦，大家都可以繼續留意住啦。好，咁另外咧就係咧睇下呢隻特步啦，1368嘅特步國際。係啦。咁點解今日會特別提呢隻股份？其實因為其實近期啦，我都見到啦，似乎個體育用品嗰個板塊啦，其實都做得幾好。佢有個 brand 咧，係咪即係嗰個收入係比較好啲啊？特別係啊。咁嗰個叫Saucony 嘛，係啊 Saucony 嗰一個系列，嗰個品牌嘅系列，係啦。咁當然即係大家知啦，佢呢個品牌就同安踏一樣喺外面收翻嚟嘅咁樣啦，係啦。咁講特步之前啦，其實我都想提一提安踏先，因為其實近期我都見到安踏就似乎都行得幾靚仔喎，係啦。咁當然啦，即係安踏行得靚仔，其實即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話。佢啱啱出咗佢又係嗰個品牌啦 ，Amal Sport 嗰度啦，其實第一季就似乎即係上一季度啦，個成績係做得幾好啦。咁呢個就似乎令到即係安踏個股價亦都係即係叫做有啲催化劑咁樣啦。係啦，但係我自己就會覺得啦，即係你問我如果揀嘅話，我會可能揀翻特步多少少，因為其實最主要係我會覺得而家特步個估值仍然係同即係安踏有啲距離嘅。咁你話其實而家你話睇翻安踏嗰個預測市盈率啦，可能接近20倍到啦。咁但係其實你睇翻特步而家個預測市盈率咧，就大概12、13倍到嘅啫。咁我自己就覺得都有得啲追落後位嘅。咁同埋其實你話睇翻特步叫做第一季，其實之前公司出咗一個情況啦。你會見到佢嗰個特步品牌嗰個流水繼續有一個中單位數嘅增長啦。零售折扣就7至75折啦，咁而庫存水平大概4個月啦。咁你會見到呢啲 data 話俾我哋聽咧，其實特步即係其實過去嗰2、3個季度都係呢啲數字嘅，係啦，即係都反映到即係公司亦都唔使特別話俾好多折扣去一啲減價促銷啦，係啦，咁同埋個庫存水平4個月都係一個幾合理嘅水平嚟嘅，係啦，咁同埋即係叫做
頭先我哋提到嗰、個Saucony 嗰個品牌啦，咁你見到佢第一季繼續延續住有個4成嘅增長，係啦。咁即係我會覺得啦，其實即係當然即係安踏大家可能認識啲，但係你話特步嘅話，咁佢可能簡單啲特兩個品牌，即係特步自己嗰個主品牌啦，咁同埋 Saucony 啦，係啦。咁即係我諗特步個增長係通常都比較穩定，唔會太快啦。咁但係你見到 Saucony 其實亦都係即係俾到特步一個叫做額外嘅一個增長動力喺度啦，係啦。咁同埋即係我會覺得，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我自己就覺得啦，特步就似乎個估值上啦，即係而家同安踏比較吸引啲啦，係啦。咁所以譬如你話嗱，講真你話體位啦，咁譬如你話講真。你問我啦，如果你話投資者想即係對即係特步，我都覺得 OK，即係佢有機會追落後喎。咁我自己覺得佢都未必回得太多㗎啦，因為近期即係體育板塊都比較強啦。可能6蚊呢啲位就要入㗎啦，係啦。咁但係上網嘅話啦，我自己就會覺得可以睇翻即係舊年10月嘅一個高位，即係大概7蚊嘅水平啦。係。咁其實應該都有0個% 嘅 return 咁樣啦，咁我自己都會覺得 OK 嘅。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即係我諗即係體育消費市場其實都係長期都係即係中央，譬如谷內需，即係大家成日聽到咩家電啊、電動車啊、手機啦，係咯。咁其實即係體育消費其實都 keep 住係一個即係叫做即係中央其中一個即係都係會比較支持，因為始終你谷體育消費即係其實叫啲人做運動啦，咁啊對於健康啦，咁其實即係呢個板塊好坦白講，好少會受到即係國家政策打壓嘅，即係通常都係支持多嘅，係啦。咁你冇理由唔支持做運動㗎嘛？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即係我自己就會覺得。即係特步，即係大家即係你話除咗安踏近排幾好之外，咁啊即係特步都可以留意下特步。不如咁又望埋隻李寧啊，上面都係自家品牌嘅。專登唔提李寧，係一次過睇埋啊嘛。點解？因為嗱兩隻嗰個都係明顯係升幅比較唔錯，但係點解李寧咧其實都係大家講話啊國家支持嘅體育品牌啦等等啦。咁但係佢嘅走勢就差咁遠咧？係即係你問我我自己覺得啦，李寧嘅。定位上啦，其實我自己就會覺得，佢就同即係安踏或者特步唔同，即係呢兩個即係都好積極對外收購，但係似乎李寧咧就都係即係比較專注做自己嘅品牌啦。咁同埋即係你會見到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安踏同埋特步啦，其實而家已經開始即係。減少咗對呢個經銷商嘅依賴啦，即係多啲做一啲直營嘅生意啦。但係咧，其實本身特步咧之前聽咧就係佢都會有一個係國產替代嘅元素喺度，即係都會有以自己嘅品牌為主啦，同埋都係內地自己品牌咁樣有一個呢一個元素喺度。係啦，咁我諗其實而家我自己覺得啦，特步都係一個似乎即係。多啲靠近翻安踏嗰個模式啊，係啦。咁但係即係似乎李寧就都仲係即係做緊自己品牌啦。咁同埋即係我相信即係你話李寧，其實我成日都會覺得佢之前即係公司不留時啦，都會有一啲比較奇怪嘅決定啦，係啦。即係譬如無端端喺香港買個 office 啊。或者經銷商嗰度即係出咗事啊咁樣嗰啲啦，咁似乎即係我覺得即係公司可能喺個營運嗰個即係管理上面，管理或者執行上就似乎即係都有啲位唔係咁好嘅，係啦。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可能係佢即係股價落後嘅原因啦。明白。係啦。好，有其他因素嘅影響，咁所以咧即係如果睇體育用品嘅品牌咧，就可以留意住特步同埋安踏兩隻嘅即係。係啦，即係呢兩隻就好明顯即係。各方面啦，即係我會覺得即係盤數你啊，或者係即係股價個走勢方面，即係好明顯都即係李寧我唔會係 recommend 咁，即係呢隻股份即係冇理由你啲同業行得咁犀利，你係仲係咁弱㗎，係啦，係啦。好，咁啊嗱，除咗呢理想啦、汽車板塊同埋體育板塊之外咧，仲有冇其他今日 Beavis 都會想同大家繼續再補充或者分享嘅？暫時冇啦。好啊，咁唔該晒 Beavis，咁啊大家咧就可以繼續留意住啦，港股嘅走向啦。咁啊同埋咧都想問翻 Beavis 頭先講嘅股票有冇特別持有咧？今日講嘅股票咧。就我自己個人冇持有嘅，咁但係今日提過嘅呢個死
定係突然間頭先提過嗰隻606嚟，眾安在線眾安在線啦。咁我公司客戶就有持有嘅，咁啊可能隨時作出買賣啦。好啊，咁啊多謝晒，咁我哋下次嘅直擊投資解密再同大家見面。好，拜拜。